點啊，程路？今日世代跌咗幾多？啱啱跌破咗200蚊，睇嚟下晝會跌多5至6% 都唔出奇。 5-6% 太少啦！晏晝同我做空世代，盡量執低9137個價。我要今日收市，佢哋跌穿180蚊。只等警方正式公佈起訴趙海，世代個價會繼續跌，仲會跌穿第一日掛牌嘅收市價。OK，冇問題。丁小姐，可唔可以過嗰邊傾兩句？丁小姐，毒駕最高判刑係3年，你真係咁肯定趙生會冇事咩？估唔到你仲咁關心錢老闆喎。咁一路以嚟，趙生對我都唔差。你放心啦，趙海係我前男友，我都唔會想睇到佢坐監。我問過律師朋友，單案冇人受傷，亦都冇藏有毒品，最多咧係緩刑同埋罰款。唯一最影響到佢嘅，最多咪就留案底同埋坐唔翻主席個位。係咧，你移民新加坡嗰邊點啊？啲手續搞掂好晒，下個月就會過去。我已經同 SME 嗰邊嘅分公司講好咗啦，等你安頓好晒所有嘢，隨時可以開工。唔該晒你啊，丁小姐。唔該你就真。我哋轉個話題啊！嗱，邢生你喺香港營商咁多年，唔知道你對未來嘅經濟有啲咩嘅展望呢？照我所知咧，有好多實力雄厚嘅外資公司咧，已經輸咗俾我哋香港個本土企業。就好似物流業咁，我曾經做過董事嘅世代物流，喺國內嘅市佔率咧已經跑贏外國好多競爭對手。既然邢生你提到世代物流啊，咁相信你有留意到琴晚嘅新聞報道，就話世代物流嘅主席趙海涉嫌毒駕，拖累今日世代物流嘅股價大跌。唔知道你點睇呢件事呢？我覺得呢單新聞咧真係好荒謬。嗱，我已經唔係世代物流嘅董事啦，所以同我嚟講咧係冇乜利益衝突。我只可以識得趙海幾十年嘅四叔伯講，你話趙海為咗公司捱更抵夜，通宵唔瞓，我信。但係你話佢吸毒，我絕對唔信。但係今日世代物流嘅股價大跌，會唔會即係意味住出邊嘅人都係傾向相信趙海有吸毒啊？係啊，啲股民咧就不嬲都好敏感㗎啦。我相信唔使幾耐，佢哋一定會好後悔今日點解會訂貨。睇嚟邢生對世代物流真係好有信心喎。相信廣大股民嚟緊呢幾日都會繼續留意住世代物流嘅表現。今日好多謝邢生接受我哋訪問，多謝。OK，唔該晒邢生。多謝。芳芳啊，我做完訪問㗎啦，我聽晒你講㗎啦。喺訪問嗰度咧，我提到趙海琴晚嘅意外，我已經用咗自己嘅人格擔保，話趙海唔會吸毒嘅。唔該晒你，邢生。唔該邊個話？聽得唔係好清楚啊，呢度收唔到啊。唔該晒，爹哋。我唔同你講啦，我突然間仲要開會啊。咁好啦，有咩解決唔到嘅，打俾我啦。喂，你哋唔使拉埋晒口面嘅喎。Emma 都講啦，我又冇前科，就算真係入罪啊，都唔會判監㗎，最多係緩刑啫。你有冇諗過緩刑都要留案底㗎？你身為上市公司主席，而家已經踩咗港交所上市規則嘅紅線。冇錯啦，你冇理由估唔到卓生同埋謝會長上嚟嘅目的㗎。今日世代物流嘅股價大跌，佢哋覺得唯一止血嘅辦法係要你落台啊。其實呢個諗法咧，好正常㗎。咁你將世代物流同啲有問題嘅人要劃清界線，呢個係阻止股價下跌一個最佳方法。你一日未定罪，冇人敢話你犯錯。我同道明傾過，就算警方真係要落案起訴，場官司都要打1年半載。喺呢段期間，你繼續坐主席呢個位合情合理合法。我諗唔到組織章程有邊一條可以踢你落台。你諗下，佢哋冇揾齊人開董事會逼宮，就因為佢哋知道佢哋冇權逼你落台㗎。信我，一陣間開會嗰陣時候，無論卓生同埋謝會長講乜都好，唔好理佢，咁咪冇人逼到你咯。嗱咁啊，我可以唔退落嚟㗎。咁只不過嘅係我哋世代物流股價
係不斷咁下跌咯。咁要跌幾耐先會跌穿咗我哋80蚊嘅招股價？大家計到㗎，每跌2%，即係話唔使2個星期啊，我哋已經捱唔住啦。股價跌咪由得佢跌咯。呢個時候重中之重就係你繼續坐住主席呢個位，揸住世代物流嘅大權喺手。我諗大家唔好再拗啦，因為呢一個係唯一可以兩全其美嘅辦法，就係我退落主席呢個位，然之後主席位由你哋2個其中一個去坐。喂，呢啲叫咩反應啊？趙生，你知我咩人嚟㗎？我同你經營公司嘅理念係完全唔同嘅。你俾我做主席，成個世代物流反轉都有份啊！你捨得咩？我退落嚟啫，咁唔代表住我離開間公司噶嘛。我仲係董事嚟噶嘛，即係你每個決策都要過我呢一關，我梗係會撳住你噶啦。再唔係嘅，阿喬由你去坐。我哋而家冇時間講笑啊，趙海。只要你應承，我會同阿卓生謝會長提議，呢個位以後就係你噶。我同道明都係成風嘅代表，我哋是但一個坐都有利益衝突，班董事點會贊成啊？咁都唔代表住佢哋唔肯㗎，唔試過點知咧？夠啦！總之你聽我哋講，一日你命定罪，一日都唔好離開主席呢個位。陣間個會我唔會出席。徐道明，你同我睇住呢個人，唔好俾佢喺個會度亂講嘢。佢嘅脾氣真係越嚟越大，你同佢復合咧，就係諗清楚先好。趙生你真係好嘢，呢個時候仲有心情開玩笑。我同其他董事都擔心趙生你嘅情況，所以親自上嚟前海睇啲咩可以幫到手。有心啦，咁麻煩兩位幫我通知其他董事講聲唔好意思啦。其實件事咧 ，Emma 揾咗律師去跟進㗎啦。咁我都希望可以快啲平息，唔好影響到公司啦。我都問過咗律師㗎啦，呢單官司最少拖1年半載，唔知趙生你喺工作上邊有啲咩安排嚟配合下咧？其實咧，坐得喺度嘅大家都係自己人，有啲咩説話唔怕直接講。今日收市世代股價跌咗幾多，大家都好清楚。要盡快令股民重拾信心，就唯有趙生你辭任世代主席。呢單案連正式起訴嘅程序都未開始，董事局有咩理據要求海哥落台啊？同埋，如果而家咁樣做嘅話，咪即係對外承認咗海哥係犯錯？我當然相信阿趙生冇做過啦，但係我哋唔可以翹埋雙手睇住世代股價日日係咁跌㗎嘛。徐生啊，成峰係做投資嘅，最影響投資者嘅係乜嘢啊？係信心啊嘛。其實謝會長係講得啱嘅。嗰啲網民啊、投資者又唔係法官，佢哋唔需要證據確鑿嘅。大部分嘅人已經將趙生定咗罪㗎啦。其實董事會喺呢個時候想趙生同世代物流劃清界線，都係無可厚非嘅。徐生，你都贊同我哋嘅講法？唔係啊，我反對。我覺得趙生應該留任主席，直到任期滿為止。我贊成徐生嘅講法。董事局要求主席就一單未審嘅案就辭職，呢啲係咪違反程序公義啊？根據世代物流組織章程第3章 B， 只要有2/3董事支持，係有權提出罷免主席嘅。同我講組織章程，組織章程我熟過你啦。你講一條，仲有一條附屬嘅條件，係需要過半嘅執董支持嘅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同方方都唔岌頭嘅話，你呢條動議係去唔到董事會㗎。趙生，你唔使擔心，我會聯絡一班董事同佢哋解釋，你將會留任主席。道明啊，我諗唔需要啦。我接受董事局嘅提議，我會辭去世代物流主席呢個位。海哥啊，你諗清楚未啊？我同 Emma 傾過，你呢單案係唔牽涉商業犯罪，就算留案底都唔使辭職㗎。趙生，我建議你考慮清楚先。我諗唔好再嘥時間啦，我決定咗，我唔想因為我私人嘅問題影響到公司啦。只不過我有一個要求，趙生，
有咩要求嘅，即管講。我想向董事局提議，由芳芳去接任下一屆主席。